Hello，咁今日咧就受到 Planet for All 嘅邀請咧，就嚟參加 Cage Free Hong Kong 嘅行動。日常生活中，我諗喺香港茶餐廳又好啦，去唔同嘅酒樓食飯都好啦，都一定會食到蛋㗎啦。咁但係大家有冇諗過你哋嘅雞蛋嘅來源係點樣嘅咧？咁雞蛋媽媽嘅一生係點咧？咁今次個活動咧就係要我哋關注呢件事，鼓勵大家去購買非籠養嘅雞蛋。呢個畫面咧，其實就係一個蛋雞啦，佢哋嘅生活環境非常之狹窄啦，大大嘅身軀喺一個好細嘅格子籠入面，30cm 我諗都唔知有冇，就已經有7-8隻嘅雞喺度。咁佢哋一生都係韞喺個籠入面，咁就不斷就為我哋人類咧就生產雞蛋去俾我哋營養。咁我覺得大家有條件之下咧，其實都可以留意下，就係其實喺香港都會可以買到非籠養嘅雞蛋嘅。咁呢個 QR code 咧 scan 完之後咧，就可以有一個聯署嘅活動去關注呢件事啦。好多嘅商業機構啦都要睇嘅，即係大家消費者會唔會真係關心呢件事咧？佢先去會唔會有一個下一個行動去配合，唔好吝嗇你哋短短嘅可能2-3分鐘嘅時間做呢個聯署，支持呢個活動。